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mon 啊。咁之前星宇航空首航香港呢，我就拍咗條片，咁喺度多謝大家支持先。咁最近見到好多 KOL 呢都搭星宇航空，咁我今次呢就講下星宇航空，但係今次呢我就做下黑粉先，喺雞蛋入邊挑骨頭，咁就數下上次搭星宇航空商務艙嗰時呢有啲咩唔好嘅地方，同埋有啲咩地方呢係會令你覺得呢係唔值得搭嘅。講明先，今次呢個呢清談節目嚟嘅。如果你想詳細睇翻星宇嘅商務艙嘅體驗嘅話呢，可以睇翻呢一條片。呢一轉機呢，就喺首航之後嘅第二日朝早搭嘅。我喺桃園機場入邊個 public lounge 瞓醒之後呢，就急急腳即刻去咗隔離星宇喺 T1 入邊嘅 lounge。咁呢一個 lounge 呢，就係我哋今日呢一條片嘅第一個 point 啦。基本上，如果你本身咧已經有睇開星宇航空嘅一啲開箱片嘅話，都會見到好多 KOL 無論點樣大讚佢哋嘅服務都好啦，呢個 lounge 咧都係會話唔好嘅。點解呢？親身感受過你就真係會知點解噶啦。第一，入邊係冇廁所嘅，咁啊變咗要落翻樓下或者隔離個 public lounge 嗰度屙，咁啊更加唔好講咩沖涼房啦，咁通通都要去翻 public lounge 嗰度搞掂。第二，個空間咧係得咁多嘅啫，仲細過人哋嗰啲信用卡嗰啲 lounge， 連隔離個 public lounge 個空間感咧都仲好過佢。第三，喺一個咁有限嘅空間裏邊咧，佢啲嘢食嘅選擇其實真係盡咗力㗎啦，咁其實都真係算唔錯。咁個選擇豐富之外咧，味道咧都真係算唔錯嘅，而甜品咧都好多款式揀添，仲有單點可以揀添。但係等佢出餐嘅時間真係非常之耐，嗰個豆漿呢，等咗10幾分鐘都仲未出到，然後就有職員提醒我真係要走啦，真係要上機啦。咁我都再等多咗一陣，都等唔到。嗱，咁我衰嘅，我真係遲咗起身。但係呢，我覺得個上餐速度真係快少少就會理想啲咯。不過係咁講，雖然星宇 T1 嘅 lounge 好似細到咁樣啦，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喺 T2 咧喺今年年初咧，其實就已經開咗一個新嘅 lounge 嘅，咁地方係非常之大啦，有2層啦，咁同埋成個設計咧都好 cyber，好吸引嘅，而且咧比 T1 嘅 lounge 又有啲唔同，就係佢可以咧喺張台度掃個 QR code 咧就可以落單嗌嘢食噶啦。不過咧，來往香港嘅航班咧多數都係用到 T1 噶啦。咁如果想去到 T2 享用我哋新嘅貴賓室嘅話呢，咁可以參考下以下嘅地方。咁呢一樣嘢呢，可能呢對大家冇乜影響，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幾緊要嘅。明明呢喺香港嗰班機呢就有 business 嘅優先登機，但係今次呢班機呢就竟然冇嘅。咁雖然今次呢個 business 呢個 class 咁得2-3個人，咁但係你應該要有個服務喺度噶嘛都要。畢竟呢個就係人哋點解真金白銀要買你 business 嘅原因。咁而且排隊嘅情況其實都幾混亂下嘅。咁冇乜工作人員出嚟維持秩序啦。咁同埋呢 check 登機證嗰個效率呢，其實都幾慢，都用咗一段時間呢先上到機。咁再加埋呢，仲要搭巴士嘅話呢，咁成件事呢就真係搞好耐啊要。唉，真係諗下，早知飲埋碗豆漿先上機啦。不過算啦，唔好預咁問啊，各位。好啦，咁上到機，咁好快講下個位先。咁呢一架機呢，同我上次一樣呢，都係一個1-2-1嘅佈局，交錯式嘅座位。咁各位 I 人呢，揀位嘅時呢，就要留意一下啦。咁雖然我就唔係 I 人啦，不過我中意睇風景，咁所以我揀嗰個位呢，就會近窗口多啲嘅。咁呢度有個耳機，降噪功能咧都唔錯嘅，戴落去咧都幾舒服。咁老實說啦 ，A330 呢個 business 嚟講咧，仲要係新機，要有嘅嘢咧都有齊，要瞓都可以打直瞓，仲要唔係反魚骨。咁而張台嘅穩定性咧，仲好過佢喺 A350嗰張咧，成張好似地震咁嘅嗰張台。咁其實硬件咧都真係冇乜挑剔㗎啦，咁但係真係要喺雞蛋入邊挑骨頭夾硬嚟嘅話咧，咁都有2樣嘢可以講下嘅。咁第一咧就係佢嘅收納空間唔係太夠，咁淨係得咗裝耳機嗰個櫃桶仔，而呢一個櫃桶仔擺埋個耳機喺入邊之後咧，基本上咧其實都冇乜位咧再可以擺自己啲嘢落去㗎啦。咁基本上咧有等於冇，同埋喺 footrest 下邊可以擺對鞋咁啦。不過咧，星宇用嘅 A330咧，多數都係短途機，咁冇乜所謂嘅。咁如果有一日咁唔好彩咧，佢用 A330咧嚟跑長途嘅話咧，咁你就要諗一諗啦。第二，咁呢樣嘢咧就可能咧對我哋呢啲飛機迷嚟講咧就會着緊少少。
咁就係呢一個機身呢，係冇鏡頭可以睇到出邊嘅風景嘅。咁不過冇辦法啦，呢個真係台灣法例規定咗，真係唔可以有一個咁嘅鏡頭。咁呢個非戰之罪。如果真係想望風景嘅話呢，咁啊早啲揀個靚位喺窗口位坐低，仲實際。而服務方面呢，暫時我都覺得係理想嘅，但係始終我第一次搭星宇嗰時呢，都係首航。咁佢除咗增派人手之外呢，咁服務上面當然唔可以失禮啦。咁所以呢，對比喺我搭第二程嗰時，成個 business 得2-3個人坐呢，咁個服務呢就會見到有少少落差。不過呢，都係亞洲嘅中上水平嚟嘅，咁啊都冇一啲好明顯嘅走樣。咁而嘢食嗰方面呢，除咗個湯呢有種唔係好講得出嗰個奇怪嘅感覺之外呢，咁啊依然都保持到水平嘅，個魚唔柴，個飯呢都幾好食，咁個麵包上面呢都冇毛嘅，咁啊都好好彩啊！好，做個總結先，咁簡單而言呢，我覺得星宇嘅服務呢，喺機上面嘅服務呢係幾好嘅，咁無論係機組人員啦，或者係機上面嘅硬件呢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有水準噶啦。咁但係呢，落到喺地面成個配套嗰方面呢，好似都仲未夠成熟。尤其是我等緊登機嗰陣時呢，真係令到我有少少 bad trip 嘅。咁可能都真係需要一啲時間啦。咁可能始終都係新公司，都需要多啲時間去適應啦。咁而家星宇呢不斷瘋狂咁擴展緊嗰時呢，咁其實地面同埋一啲人員嘅培訓上面呢，係咪真係可以能夠配合到呢？咁呢個就真係要拭目以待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喺雞蛋入邊挑骨頭嘅環節呢，咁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大家覺得星宇航空呢個商務艙係咪真係咁抵坐呢？如果大家搭星宇嗰時呢，有啲咩特別嘅體驗嘅話呢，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如果大家都想了解多啲唔同航空公司嘅體驗嘅話呢，都可以睇埋我其他片嘅。好啦，咁今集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。我係 Lemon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